好勁咁啊！聽講話呢個真係好勁喎，內手超勁喎！係點樣勁法？會唔會真係好似咩電視咧踢爆魔術嗰啲蒙面魔術師嗰啲咁？你講得冇錯，真係蒙面魔術師嚟咗，佢冒住俾人劈㗎，要嚟表演。哇唔係啊嘛，蒙住俾 Elvis 劈死嘅演都嚟緊嚟。係啊，今日咁多魔術師嚟，佢都唔驚，佢唔驚俾人追斬，唔驚俾人暗殺，唔驚俾人劈，都要嚟為大家表演。咁大家一定要俾掌聲，為佢勇氣而俾掌聲鼓勵下佢啦，我覺得要係咪？蒙面魔術師 Give it up！蒙面魔術師又要出場，究竟佢今日會施展啲乜嘢嘅神威咧？蒙面魔術師今日會同大家露一啲魔術師唔會泄露嘅秘密。睇下魔術師攞啲咩出嚟先。蒙面魔術師手上面揸住一隻白色鬼，好明顯佢手上面係一隻一仔，而佢後面係一隻四仔。魔術師而家開始施展魔法啦。當佢施展完魔法之後，隻一仔竟然變咗做三仔。終於宣布，英明神武嘅蒙面魔術師打下棍，將隻四仔變埋做六仔。究竟呢個魔術係點樣變嘅？其實蒙面魔術師之前一早已經係收埋咗嘅，耳仔喺呢度。當然佢出場嘅時候係唔會俾大家睇到，佢一定會揾隻手揞手。咁樣就係一仔，咁樣就係三仔。笑乜嘢？唔係信我忠心嘅三仔。呢度我所謂嘅四仔，其實係一隻五仔。呢個五仔當然一出場嘅時候會俾大家睇到，咁樣就係四仔，咁樣就係六仔。大家明唔明白？不過要記住，千祈唔好咁容易鬆開你隻手，否則就會穿崩。OK？如果你一個唔覺意鬆開隻手，咁又會穿崩。蒙面魔術師又做得好得嘅，呢個時候，我個手又會再次出場。